你家姐體重得多過你老婆咧？唔係啊 ，V 姐個主人房咧係佢同埋佢家姐而設噶嘛。哦，係啦，咁我哋真係聽呢個男人嘅，唔係，我覺得佢理直氣壯。好啦，你應該唔應該住主人房？嗰個老婆，你唔應該住主人房，你去住雜物間啊！咩住雜物間啊？咩以前主人房？呢間房係我哋屋企買嘅，係我哋嘅分房嚟嘅，又唔係佢哋屋企嘅，係嘛？而且仲有咩叫自願啊？你家姐霸佔住我哋間你老房。公話你唔可以住啊嘛，係要佢家姐住啊嘛，咁又點啊？你有乜辦法啊？你繼續忍咯，翻去繼續忍佢啦，冇咩得講噶啦。喂，其實我有一件事唔係好明噶，呢位男士啊，喂，你老婆有咗你骨肉8個月咯，你唔驚佢出事嘅咩？住間房嘅咪知道出事咁誇張啊？使唔使咁誇張講到出事？你聽我講先，你唔好咁勞氣，因為你老婆8個月，而家你睇下上到嚟已經好唔開心噶啦，你唔驚你個小朋友有咩事咩？係啊，其實我睇唔出呢個阿叔有就嚟做人爸爸嘅喜悅啊！你係咪已經做過人爸爸噶啦？所以你一啲都冇呢個喜悅。唔係個問題啊！你唔似第一次做人。我就問各位，我先問各位先，佢係唔佢即係佢呢個男士咧，即係可唔可以做到老公嘅角色啊？我覺得你每一個第一次做人老豆嘅男人都唔會咁樣對老婆嘅，你睇佢啲口氣啊！你睇佢啲口氣根本就唔似第一次做人老豆嘅人。邊個同你講做老豆要？邊個同你講做老豆你要開心㗎？邊個同你講做老豆要開心㗎？咁你唔開心嘅生咩仔啊？我又冇話唔開心，亦都冇話開心喎。你唔開心，點解你要開心咧？喂，大家我冇話開心，亦都冇話唔開心喎。定係要同佢生仔啊？我哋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係啊，冷靜啲，如果又跌落去噶啦，我哋。喂，呢位太太啊，我想問下你，佢家姐未入嚟嘅時候，佢點樣對你噶？佢未入嚟之前咧，其實都冇點接觸嘅，都幾好下嘅。就係入嚟咗之後，好似佢哋係個女主人咁啦。而且我都唔想同你嘈咁多啦。家陣我同你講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仲有啊，你家陣啊，你家姐都有咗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而家你話佢嚟我哋屋企住啊，佢家姐有咗。幾月出過門啦？呢個細蚊仔係邊個噶？我都想問下你啊。唔係家姐咩意思啊？家姐有咗，我家姐有咗。其實咧，阿姐姐啊，我建議你翻去查一查你老公同埋佢家姐係咪親生噶啦。唔係先聽聽，唔係不如咁啦，我哋聽聽呢個男士點解釋先。咁我聽聽或者喺呢個男士度，你唔知道你家姐係，你唔知道你家姐有咗。呢個男人都唔好同我哋講嘢，講都唔係講實話。我家姐有咗，我點知啊，大佬？喂，你唔好亂估喎，唔係嚟，唔好亂咁噏喎你。咩亂過咩亂過啊！而且最緊要嘅係啊，佢嚟咗我哋呢度住咗一排時間啦，佢根本就冇點出過門。你話佢點解會有咗？我都想問下你。唔係喎，呢位男士啊，我想問你應該係知嘅喎，唔係點會無端掉你家姐主人房？你而家故意你係應該知嘅喎。你啱。掉主人房同點解我要知係兩回事嚟嘅喎。你咁關注，你咁愛你家姐，你居然連佢有咗都唔知，咁佢平時有冇啲麻甩佬翻嚟啊？有冇契家佬過嚟啊？或者有冇出去約會啊？又跌咗啦。係啊，呢個話題，嚟我哋早做數據先，各位，等等啊，我哋先唔好傾住先嚇。歡迎各位嚟到天華嘅直播間啊，因為今日有啲特殊嚇，可能近排都係比較敏感少少啦。大家可唔可以幫我天華早做數據先？因為我啱啱次次咁得都冇事嘅。係啦，我哋早做數據先，各位係啊，一齊幫手點點讚啊！上一上燈牌未關注天華嘅朋友，關注下天華嚇，因為呢個話題連抖音都睇唔過眼嚇。咁我哋先搞清楚，唔係。但係憑乜嘢？而家講緊，唔好首先唔好講話佢點樣先，佢唔好講話父親先。首先問呢個男人到底係咪一個合格嘅丈夫啊？連老公都未計到數。天華哥有一樣嘢我唔係好明啊！我頭先聽到佢講佢有3間房噶嘛，點解佢家姐嗰2間房唔住，係偏要住主人房，仲要由佢個細佬叫佢入去咧？宣揚主權。我哋不如咁啊！我哋先聽聽佢，我哋先講埋後邊，睇睇有咩回事？點解會突然間佢家姐有咗先？係咯，呢個匿名連線嘅朋友係邊個嚟嘅先？點啊？點解成日踢我落線搞乜嘢啊？唔想聽人講風啊！唔係你嘅聲音可唔可以咩啲？唔係真係好容易。佢有啲似阿倫講嘢嘅。係啦，呢個姐姐係咪上翻嚟嘅？落去咯喎！我喺度，天華哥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點解知道佢家姐有咗嘅？佢就咪攞嗰啲嘢嚟驗咯，跟住咧未俾我見到，掉喺嗰個垃圾桶嗰度，仲收埋添。嚇！咁，所以係啊，而且
天華哥，我冇亂估噶，而且我依家嚴重懷疑啊，佢家陣嗰個仔啊，有可能啊都係我老公噶。我唔知佢喺咪度啊吓。講啦，繼續吹啊，繼續吹啊！等我講句，姐姐將個懷疑去掉，就係你老公。唔係，點解你懷疑先？我哋先講個邏輯先啊！你係憑乜嘢懷疑？即係你而家懷疑你即係所謂嘅家姐，咁佢嘅第一個細路仔同埋而家嘅肚裏邊嘅呢個係你老公嘅，係咪意思係咁樣？係因為咧，佢家陣嗰個仔，我同你講啊，我見到我老公啊細個時候嗰啲相啊，同佢依家呢個所謂嘅叫外甥，生得一模一樣噶，而且仲有我老公嘅朋友圈嗰個背景啊，嗰個即係咧朋友圈嗰個背景個頭啊，都係佢嘅都係佢嘅外甥噶。咁你到底你同你而家呢個所謂嘅老公有冇攞結婚證嘅？咁肯定有攞噶啦。咁但你有咩證據？即係你除咗似個樣似個位樣似算唔算？唔係，嗱，我講句先，外甥多似舅嘅，咁你如果佢係舅父咁，真係有可能嘅。係咯，如果只係個樣似又唔可以咁講啊。但係而家就搞唔明啦。無論係呢個男人定係呢個女士，咁你平時有冇見到個家姐？有冇男朋友或者契家佬？我哋實叫做唔係啦，你未結婚之前或者拍拖嘅時候應該見過屋企人噶嘛？有冇見過呢個家姐？咁梗係見過啦。其實我點解要走上嚟？因為我真係忍到冇辦法啦。即係佢家姐，佢家姐之前嗰個老公啊嘛，即係應該話佢前夫咧已經跳樓走鬼咗啦，跟住啊佢嘅嘢即係佢嘅家公家婆奶奶就揾到我屋企嚟啊，話抄出話要咧問佢家姐攞啲賠償本，就係話個細蚊仔唔係佢哋屋企嘅，可能真係因為呢件事俾佢老公知道咗，所以佢都忍受唔住啦，跟住唔好講嗰啲細節，唔好講下，你明唔明？即係佢嗱一句話講晒，即係佢老公都係因為佢哋兩個嘅關係而諗唔開嘅，就係咁簡單，係咪？係，甚至咧就話呢個細蚊仔唔係啊，所以諗唔開咗啦。衰佬係咪咁啊？咪以為我唔知啊？黐地線嘅月光，大佬你講乜嘢啊？你喺度，你想暗示乜嘢啊？唔係，我想暗示咩？唔係佢而家唔係暗示係明示啊，而家直接就懷疑你。你想講咩啊？哦，即係你意思話我真係我有個明示啊？係啊，即係我哋嘅嗱，我哋嘅意思咧就係話，你其實咧，你同你家姐係有路嘅，真係索地啊！喂，你作得好啲啊！唔係啊，因為哥哥仔唔好咁勞氣啊！我一陣間你要講嘢，我就跌咗落去噶啦。我想同你講，哥哥仔，如果你想清清白白，你同你太太一清二楚講聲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，不如咁樣啦，唔係淨係我哋幾個人啊，都覺得值得懷疑嘅朋友，你打個一字。我想聽聽你哋，如果聽你咁講法，咁你不如咁咧，我哋講可唔可以講啲重點少少嘅嘢？咁到底我問你兩個答，問咗好耐都未答過。咁阿先生，你有冇見到佢啲家姐？咁你家姐有冇拍拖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家姐有冇拍拖？我點知道啊？我想講啲嘢啊！喂，我聽咗佢咁耐，我覺得佢一上嚟咧聲大，好似冇貨賣咁，好似喺度逃避緊某啲嘢。喺心理學上邊就係逃避嘛，佢就因為用聲音去掩蓋嘛。心虛咁啊，哥哥咁，你係爭身家定係點樣？你想套路個老婆啊？係咪啊？同埋我家姐？唔係直接就講啦。咁嗱，你點會唔知咧？你哋個家姐住喺主人房，我啱先聽你太太話，聽唔落去啊！真係。唔係我聽你太太話，係咪啊，哥哥？佢平時係好少出去拍，佢係咪見唔到拍拖嘅係咪啊？你對你家姐上心過對你老婆，你連自己間主人房，連你8個月嘅老婆都要趕走，為咗你嘅家姐。咁你家姐而家有咗啦，你話唔知？有乜可能啊，阿嫂？喂，唔知有咩唔出奇啊？佢同邊個有咗，唔通同我講啊？真係搞笑，你真係講到好笑。你係點解唔係我講啊？阿先生，你係咪大姨媽嚟咗？唔係，你係咪更年期一講嘢咁衝嘅？嗱，全部都俾人抬落去。嗱，我哋咁樣啦，我哋文明用語啊，各位，我哋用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情感直播間，我哋情感係傾偈，我哋唔係鬥乜嘢。好溫柔咯喎，我頭先已經好溫柔噶啦，我都冇鬧人。唔關事啊，應該係大聲少少都會。